大家好，我今日係會嚟做任務嘅。嗱，呢個場地嘅話咧，我記得佢係啦，佢係射擊嘅。好啦，試瞄嘅，即係自動射擊啦。我就唔用自動射擊啦。嗱，都話啦。係啦，佢哋好自動射擊嘅人嘅。嗱，我就唔用自動射擊㗎。就知道佢話呢個時間開炮，仍然係一場先啦。好自然喎！上一局我都係用咗。吓？其實我都想一個妹。睇下我咪攞到幾？我睇呢個聖誕布，係啦，好啦。冇辦法啦，好。